住佢就叫我駛出街啦。你唔記得啦，你呢啲老屎忽。今日就講翻我哋嘅主題就係學車，學咗第一堂啦，尋日咁就學咗2個鐘，係咪？係啊，咁咧我係喺邊度揾嘅咧？係你同我講 Shuja 嘅一個駕駛學院咁樣啦，朝早學到中午呢個時間嘅道路咧，唔係話太過 busy。咁我預期咧，我第一堂咧係唔係好使點掂個軚啦？聽翻嚟咧就係第一堂就係揸下前揸下後呢啲咁樣啟動下架車咁就完㗎啦。尋日咧佢就一嚟到嘅時候就接我啦，俾咗 deposit， 咁我就要再俾埋尾數嘅，咁我係唔記得撳錢㗎啦，咁我係諗住過錢㗎啦，咁係冇得過錢㗎啦，跟住佢就叫我唔緊要㗎，我可以車你去撳機，咁我就要衝翻上去。拎翻銀行卡啦，同埋個 L 牌，就係咁樣花咗啲時間喺度做呢樣嘢啦。但係每分鐘佢都計緊我錢㗎。咁有冇補翻？冇嘅。冇㗎，佢遲咗1-2分鐘嚟，佢都冇補翻㗎。佢有個 WhatsApp 同我講佢幾點到，但係佢嗰個時間係未到我門口，但係佢就係嗰個時間開始計我數㗎啦。跟住咧，佢就車咗我去一啲住宅區咁樣，咁佢話嗰個位係好 quiet，咁就會喺嗰度開始同我上呢堂㗎啦。咁一開頭佢就拎咗本書咁樣就話會高呼呢本嘢，我心諗我第一堂就同你讀晒成本書啊，哇頭都痛啊有啲啦。講完呢啲一開始上車嘅安全知識之外咧，就上到車作為司機要啲咩安全知識咁樣啦，就要教好啲燈啊鏡啊咁樣啦。燈都唔係喎，燈都有3樣嘢教，咩前後啊、直同斜啲啊，同埋有一個係咩啊？高矮咯。高矮係啊，冇錯，高矮。我架車冇咁多嘢教嘅。哦，係咩？係。咁 anyway 啦，總之佢叫我教啦，還算教到嘅，但係我就唔係好知一個正確嘅個角度。佢有俾一本書我睇嗰啲角度嘅，但係書係書啦，我到真實個 feel，我明明覺得我同個書嗰個角度差唔多，點解佢都係叫我唔知高啲啊、矮啲啊、前啲、後啲啊，又話我太直啦，你個腰板要挨後啲啊咁樣。咁你有冇挨住後邊啊？因為如果唔係你成日定住個人，咪好攰咯。如果係我有挨嘅，因為我都教得頗為直，我覺得係啊，跟住就校鏡啦，跟住佢個鏡啦，跟住我都唔知其他人有冇呢個問題。其實我長期都覺得自己係分唔到左右，其實我係分到左右，但係當你同我講左右嘅時候咧，我就會亂嚟咯。即係如果佢話 turn left，咁你分唔分到左啊？即係你本身中文嘅左右你都唔係好識分嘅，再加英文咁樣。我要思考下就會得咯。咁我一開頭叫我校鏡咩左右，佢揸 Toyota 噶啦by the way，跟住佢嗰粒掣咧係可以校左右鏡，跟住之後又可以校啲鏡個角度啊上下咁樣嘅，跟住佢嗰粒咁嘅掣咧，好似你嗰啲打機嗰啲掣。你唔知推上推下左右咁樣。我個車都係咁嘅喎，你得閒去我個車度睇一睇。我唔知啊，總之我係控制不能嗰粒嘢咯，都唔係好挫敗嘅，但係就係好似呢啲好簡單嘅嘢，師傅都搞到一大輪教。你教多1-2次熟咗架車就係 OK 㗎啦。明白學神嘅心態㗎啦。我揸咗車2年，但係我有一架新車我都唔知道啲掣點撳㗎，跟住我仲撻唔到架車。咁啊教晒呢啲嘢，跟住就教我望6點啦，望咩呢度有3點，跟住呢度要望3點，跟住先好開車啊，跟住左右係咁望開車啊咁樣咯。跟住就突然間叫我開車咯，佢無啦啦突然間講晒呢啲嘢就叫我開車咯。咁唔係點啊？唔係，咁因為嗰個位咧係一個民居啦，跟住隔離咧。佢真係 quiet 啫，但係唔係冇車喎個位，係有車嘅喎，即係咧我哋要同啲車一齊嘅咯。因為佢會揸，我原本我嘅幻想係，因為平時我哋做 gym 咧，平日咧基本上係冇人咁滯，我以為係去嗰啲冇人嗰啲路。咁你早啲適應咗有車嘅路咪仲好。同埋嗰條路咧係嗰個位冇路嘅咋，佢會出翻大路，跟住佢唔能夠喺一條民居嘅前後燈啫嘛，即係我已經幻想到我係要離開呢個位嘅咯。咁我覺得佢冇呃你中仲好啦，即係你直接可以即刻體驗到揸平常嘅路。因為我記得我如果之前喺駕駛學院咧，我第一堂咧，即係佢有個場地嘅，咁你就真喺嗰個場地嗰度咧兜嚟兜去嘅啫。我個幻想就係咁咯。但係你第一堂已經可以駛出街，我覺得係好咯。我都唔知係咪好啊。跟住佢就個駛出街啦。跟住其實我本身咧一開頭佢都有問我你緊唔緊張啦，我話我唔緊張啦，因為有你喺度。
跟住佢話咁諗就啱啦咁樣咯。我話哦，跟住其實我心諗你喺度驚乜嘢啊？你都唔會俾我有啲咩事㗎啦，係咪？你都唔會俾你架車有啲咩事㗎啦。你師傅嚟㗎喎。咁你唔好亂嚟咪得咯，即係你亂嚟到佢都救唔切架車咁樣，講啲啦。我都唔知啊，我就咁樣踩咗個腳咁樣出咗去啦，由條小路出大路啦。咁一係就轉左，一係就轉右㗎啦嘛。啊，又真係不停有好多車轉右，咧駁住咗我條路，我係望唔到有冇車嚟我呢個方向嘅喎。跟住就一路喺度等咯，一路喺度等到有一個位就可以出去咁樣咯。跟住我一出去嘅話，但係你呢啲 concept 應該係咪都知地？係啊，係咯。跟住我出到嗰刻，覺得我係踏出咗好重要嘅一步，因為我真係出咗，覺得好犀利，好似由一個魚缸去咗個大海嘅感覺。嗰條路好似係20嘅，跟住咧我係不自覺地踩咗嗰個快門啊，係嗰個咩門嚟㗎？咩叫快門？相機嚟喎。我踩咗嗰個加速係嘛？加速油門 OK 油門，跟住之後咧係過快咗咯。跟住呢個師傅佢之前係教過好多香港人嘅，佢話，所以佢識快啲同埋慢啲。即係佢同你講快啲呢？佢同我講慢啲。哦。佢長期，佢真係啊！佢真係長期同我講慢啲。跟住我會笑咗出嚟咯。啊，竟然係咁。係啊，佢唔係叫我 slow down 嘅，佢好似冇講 slow down 呢個字。咁慢啲。係啊，慢啲。咁佢個發音準唔準咧？一開頭聽會聽唔到佢講乜嘢，跟住聽啊，佢講慢啲。因為我喺佢揸車之前咧，佢已經同我問過佢你有冇教過香港人？佢話教過好多。哦。係啦，跟住佢就展示咗佢廣東話嘅實力俾我聽㗎啦。係啊，跟住之後咧，嗰條路係我有依稀，我冇行過嘅，但係有少少位咧，我哋經過嘅，但係經過個還經過啦，我係副駕嚟啫嘛。到我真係揸嘅時候咧，佢竟然俾我出，其實嗰條路唔算多人嘅，係啦，但都比較闊嘅。一開頭去嗰條路，跟住但係好快就係兜咗去嗰啲會兩邊泊晒死車嗰啲位咯。即係要攞開，跟住讓車使唔使啊？人讓我多啲咯，比較，跟住就師傅幫我不停遞手仔咯。因為跟住我就發現咧，即係揸車咧係好難再兼顧遞手仔嘅，跟住就係師傅不停幫我遞手仔㗎嘛。你啱啱學你都唔應該，你真係雙手捉實個軚㗎嘛，你好難咁樣遞手仔㗎嘛。係啊，因為我已經咧長期我覺得係偏咗或者偏右，師傅係長期都要幫我修正啦，跟住我唔敢再做咁多餘嘅嘢咯，同埋好似個懶醒咁樣咯。你即係基本功未做好，你唔好多謝人啊咁樣，你好唔該人啊咁樣。同埋你第一堂就去學咩人多謝啫？係啦，跟住之後咪經過呢啲路啊，跟住之後又會有啲可能係你嗰條線，跟住前邊就有啲工程車，跟住打咗燈，即係示你唔好跟佢頭啊，死火燈，跟住你就要可能睇下隔離線有冇，咁你就要過隔離線咁樣兜過佢咯。但係我唔 expect 第一堂要做咁多呢啲嘢啦。咁當然我都明白你公路你馬路上你唔會師傅都唔知嗰日會有啲咩嘢噶嘛。係咯，就係咁咯。跟住之後我就會去咗個其實都唔係 mini roundabout 嚟嘅，唔係 mini roundabout，只不過係一個細啲嘅 roundabout。細型 roundabout 冇燈位嗰啲 roundabout 咯。跟住佢行咗好多次，但係同一樣嘢嚟，同一個佢好似行咗同一條路我諗4-5次都有啦。即係我記得嘅，即係我有少少感覺係唔知師傅可能就係想我不停 practice 下，跟住我自我感覺覺得佢好似每次嘅幫助係會少一啲嘅。開始玩電話咁樣？唔係未開始玩電話㗎，佢嗰陣時都好專心嘅，即係佢會講擔心自己條命仔㗎嘛，同埋擔心自己架車啦。我諗係啊，佢架新車嚟嘅，因為22年算唔算新我都唔知啦。睇下啦。跟住之後佢係一開頭可能佢都即係扶住話，即係會扶住我個軚啊，有啲即係褪左褪右，跟住佢之後都會講話你會撞到呢架車㗎啦，扭翻左啲啦咁樣，跟住扭完左就話扭翻直啦，扭翻直堂軚啦咁樣啦。即係你係咯，分唔到咯，即係你唔知架車嗰個去向咯，而家暫時。未 feel 到，未做到人車合一嗰種，梗係做唔到啦。跟住之後我覺得好忙咯。跟住佢長期師傅真係不停叫我望鏡慢啲、快啲，就係不停叫我
望中鏡，望一係左一係右個鏡，望燈位，望冇咁望個人嘅，跟住之後就反而我好似驚過佢咯，因為我唔知係咪太驚咧，驚撞到人，因為遠處可能有個人，跟住我會稍為少少放開個油門，然後踩過去佢。加快啲啦！就你個撞落去嗰個人度，咁可能師傅從佢嘅專業判斷覺得我就算加快都唔會撞到個人，同埋嗰個人應該離我好遠。咁樣咯。唔係你可以去到近啲先慢，即係如果你好老遠嘅，咁你唔使嘅，即係你去到近少少位置，佢仲未走到嘅，你咪先即係減慢咁樣。同埋我仲係唔係好控制到隻腳咯？跟住有陣時咧，跟住同埋我又要望下我自己個速度幾多啦。其實我係冇專登要踩停佢。點講好咧？即係我唔能夠長期 mon 住我自己嗰個時速噶嘛，因為我日日天師傅又要叫我望鏡，跟住我又要你唔使長期望住㗎，即係你其實你隻腳咧，如果你 hold 住俾少少壓力佢咧，佢係定到速嘅。我成日以為自己係咯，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師傅就叫我慢啲，跟住原來我已經快咗。即係可能你係踩深咗少少咯，應該係。我係冇呢個感覺，自己踩深咗咯。你可能而家平時咧拎嗰啲垃圾桶練下咯，踩下。我唔知啊，跟住有陣時我可能自己有踩，跟住師傅突然間又會叫我快啲，跟住因為我已經揸到去咧低過10我都夠膽死咯。哦，咁10又離譜啲嘅，低過10咯，唔係10啊，低過10啊，單位數字，我見過係。咁我唔知啊，跟住我又要用啲心神諗下，我究竟而家隻腳喺個油門定係個油嘅嗰個剎車嗰個位，跟住覺得揸車好攰啊，好忙啊。我哋收到問題喎，幾錢一個鐘啊？咁樣14磅一個鐘。OK 啦，之前我啱啱嚟英國嗰陣時咧，學即係俾錢課金，我啲咩 Passport 6個鐘咁樣就同師傅上下 motorway 啊，跟住又練下啲彎啊包嗰啲，好似我印象中都要35磅喎，嗰陣時仲係2年幾前喎。咁你34磅，咁可能你唔同嘅，你有個 package 咁樣，就買多啲。你30幾磅啊？好似35喎，印象中，即係冇加價啦，起碼、叫做。都係咯。係咯，有人話34磅 OK 喎，抵喎嚇。抵喎係嘛？係咯。咁我唔知我要學幾耐咧。咁我每次34個1個鐘，咁我每次學2個鐘啊嘛。跟住即係幾多錢一個34乘2 68。68。係68一次啊！第一日嘅體驗係都開心嘅，即係我覺得都至少揸咗1個鐘咯，又喺個路面嗰度。跟住佢又叫我喺嗰個咁嘅住宅，其實都唔住宅噶啦，總之一個位啦，然後揸翻嚟屋企咯。然後嗰個位咧，基本上係我每日放工爺爺都會係同我翻嚟嘅，所以我係熟路嘅。跟住咧，佢就去到有一個位咧，就話。因為我一開同佢講，我係冇揸過車，我係乜都唔識噶，我係唔識開車噶，即係咧唔，即係總之我係乜都唔識噶啦，師傅。跟住之後咧，佢到有一個位話：你都識少少車喎，咁樣啦。跟住我心諗，即係見到你識，可能望右邊彎下包嗰啲係嘛？或者我唔知點解會有呢個錯覺，因為我嗰個 moment 係有少少覺得其實我都揸咗1個鐘啦，但係我有少少感覺其實我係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噶。因為你同我講話望鏡望唔到嘢喎。係啊，佢叫我你轉左嘅時候望左鏡，我有望個鏡，但我唔係真係有望到，我唔係真係做好呢件事咯，我只係做咗咯，我做俾師傅睇咯，為咗滿足佢呢個叫我做望左鏡。唔係因為你有時有一種壓力咧，係有人叫你做即刻望咁樣，但係你係望唔到，因為係嗰種壓力喺度。就係呢個感覺咯。我只係做齊你叫我做嘅嘢，但我唔係真係做好呢件嘢。即係我會覺得我作為一個司機係好危險咯。如果做你唔喺我隔離，然後佢就同我講：我熟車，我識車，識乜嘢？我識乜嘢啊？跟住之後。但係其實你望鏡咧，你望唔到嘢咧，係即係冇嘢咯。其實即係如果你有架車係好大格嘅，然後好近嘅，咁你嗰個鏡已經係見到架車咯，跟住你就會咁樣。但係好坦白，我係好誠實知道自己係冇做好呢件事咯。即係我望到，但係我眼神或者個靈魂係空虛咗咯嗰一刻。即係因為我可能嗰一刻我係個腦
要專注緊前面嘅路面啦，或者我係諗緊個速度啦。總之 anyway 啦，總之我唔係真係做緊師傅叫我做嗰樣嘢咯，個靈魂。總之嗰一刻就第一堂都係咁上下嘅，係咪啊？跟住我就諗嚇，第一堂佢叫我揸咁多好唔好㗎？我都未掌握好呢啲嘢，乜都好似有啲少亂。咁你又話佢喺你隔離，你唔驚咁樣，都冇嘢好驚㗎。咁但係考車佢唔喺我隔離㗎嘛。考車都有另一個人喺你隔離嘅。都係，但係佢會 fail 我㗎嘛，咁我又要再俾冇多個34磅啊嘛。跟住師傅好似同你講話，你要排定個期。係啊，跟住師傅臨走嘅時候同我講，因為之後咧佢會去旅行啦，跟住我又會去旅行，咁所以可能4月係學唔到啦。跟住之後咧，佢就叫我咁你喺 within 呢4月嘅時候就去報考期啦。咁樣嚇，我想第一堂啫喎，我未 ready 要考試，我要考試㗎啦。其實我喺香港係行緊20-30公里喎，你行緊40 mile 咁，其實係你係第一堂已經係超前我10堂嘅經驗㗎啦。所以我唔知呢個係好事定係唔好事。好事，真係好事咩？咁你但我係基本功都未做好啦，跟住我落堂仲要問師傅，佢問有咩問題問，跟住我問師傅，我點樣可以保持到個人喺中間？佢話太早問呢個問題啦，咁樣咯。佢有答我嘅。我都明晒佢每個英文嘅，但我唔明佢個 logic，跟住我就落咗車啦。我諗你啱乜嘢啊？係是但啦，你第一堂都唔可以 expect 太多，再學多幾堂車又再一係就直播啦，一係就可能自己再剪一條片，就係分享多少少。最緊要安全翻嚟，安全到步咯。師傅喺隔離一定安全㗎啦。咁有時都睇漏眼㗎嘛，我喺香港師傅真係大膽喎，佢竟然喺我隔離玩電話咯。唔係啊，但係我覺得玩電話唔算離譜。我以前喺玩電話唔算離譜，仲可以做咩？我瞓覺啊！啲師傅喺香港，我唔知佢太信任我定係佢自己太攰啊！即係我覺得好，我自己都佢有淆底條命同埋佢有揸車㗎喎。係啊，我唔知佢閉目養神定咩，總之我見到佢眯埋眼咁啊，我望鏡咁睄到佢，應該好似瞓咗定係眯埋咗隻眼咁樣嘅咁。咁啊，今日直播去到呢度啦。咁中意大家走之前俾翻個 like 我哋啦。咁我哋就繼續都會 update 直播啦，同埋我哋都會繼續拍片俾大家睇嘅。咁啊，係啦，subscribe 我哋啦。拜拜。拜拜。